做未來要即係一半嘅一啲叫做大係咪公共嘅大工程係需要用鐵咁樣咧？係嘛？唔係，其實佢嗰個即係佢講咧，就係話政府規限，即係政府盤啦，我哋叫政府盤啦，我哋會用50%要用到金屬棒咯，係啊。但係其實佢哋你見到個大趨勢，我諗其實依家80%都係行緊用金屬。而佢呢個係佢意思就係你成即係佢當係即係所有項目咁去計就係、總之你10個裏邊你一定要有5個係金屬，一定係你一半？即係因為其實可能佢起緊一棟樓啦，佢有可能嗰棟樓有50%嘅比例係要用到金屬咯。因為我應該係咁理解。OK OK 係啦，咁就但係變咗就係話呢樣嘢對嗰個即係對成本嚟講都有影響啦。如果咁講，因為你話其實嗰個即係竹平好多啦，即係如果咁講嚇。係啊。OK，咁你會點睇？即係你會點睇呢件事咧？即係哇！依單嘢，同埋唔係好中意做金屬棒。點解唔中意做咧？因為真係好重啦，一來同埋冇咁靈活，即係我覺得佢個局限性比較悶啲啊，即係一直一橫咁樣，即係冇乜特別，係啊，同埋悶咯，最主要係悶。即係咪好？即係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咁樣砌嗰啲金屬。其實有啲位可能都會難，即係都會有難度嘅，但係即係始終我覺得竹係。我會用好玩去形容咯，即係我覺得係好好玩咯。我覺得搭竹棒係，但係金屬棒我覺得好悶啊，即係翻去就想瞓覺嗰啲，係啊，即係我係冇嗰種動力去，即係話要去深造，要去學嗰啲，完全冇啊，係啊。所以變咗你有排你都冇，即係真係好多咯。即係我有排有做過嘅，但係就唔中意咯，係啊。